你好啊，各位，我係阿紫啊，歡迎你哋嚟到我呢個頻道。今日咧，我想講咧，我哋點樣了解我哋自己嘅密碼咧？我哋喺一個密碼裏邊，我哋由出世嗰一刻，我哋就有一個人生嘅密碼喺入邊啦。咁我哋點樣去解開我哋嘅人生密碼咧？好啦，我哋呢個主題今日係乜嘢呢？咁今日嘅主題呢，就係我哋點樣分析我哋由出世嗰一刻嘅密碼。咁首先呢，喺命理上邊呢，我哋有呢個命卜相依山。咁命卜相依山呢，咁究竟係代表咗啲乜嘢呢？咁呢五樣嘢又代表咗啲咩呢？命就當然係我哋好似睇四柱咁啦，紫微斗數啦，有好多唔同種類嘅，我哋都利用我哋嘅年月日去睇我哋嗰個命運嘅。咁另一個咧，卜就梗係占卜啦。咁占卜咧，通常我哋都喺命理上咧，我哋都唔會用到啊，因為有時有啲選擇性嘅嘢咧，其實例如你想要 A 啊定 B 啊，咁咧其實我哋都會利用咗一啲嘅占卜去睇下個天俾咗乜嘢嘅啟示我哋，咁我哋就都會用一個占卜嘅情況啦。相咁我哋都會睇下個面相大約係點樣啦，咁每個人嘅面相都會隨住時間改變，咁成日話相由心生，其實你嘅心變嘅時候，你嘅外表、你嘅樣貌係咪都會隨住改變呢？咁另外一個醫咁就係代表中醫啦，咁其實都中醫咧，我哋如果去睇的話咧，其實我哋都會睇到自己身體裏邊嘅五行嘅狀況嘅。咁山就代表咗風水嘅情況啦，咁所以有時候咧，我哋去睇一啲嘢嘅時候咧，其實五樣嘢我哋都需要集合埋一齊去睇，先睇到事情究竟個來源，究竟發生嘅問題喺邊一度嘅。咁好啦，咁其實咧，我哋首先咧，我哋點樣去知道我哋嘅人生密碼嘅時候咧？例如我哋講呢個點樣分析我哋嘅年月日時啊、四柱啊、紫微斗數呢啲咁嘅狀態底下咧，咁我哋不如講下一個八字四柱嘅狀況先。咁其實就分開四個天干地支四條柱，咁成為咗四柱，咁呢個叫八字啦，咁即係有八個字去衍生睇到我哋嘅命運原本究竟存在咗啲乜嘢。咁其實喺我哋原本嘅密碼裏邊咧，當然又潛藏咗一啲嘢喺入邊啦。咁但係唔係話你一出世就一定會產生噶嘛？咁所以咧，我哋都要睇下隨住大運啦，大運之後睇下邊一年嘅年運而觸發起一啲八字裏邊嘅存在性。咁當然有好運，亦有唔好嘅時候啦。咁但係咧，以前咧，我去分析任何一個盤嘅時候咧，其實都係講緊一啲好大部分人可能性嘅狀況。咁當然要對應翻你哋原本自己的話咧，其實都係要去睇一個你自己個人嘅八字先可以真正分析到嘅。咁之前講咧，就即係大家可以有啲興趣研究下咁樣。咁因為我之前去學嘅時候咧嘅研究咧，都會係咁樣嘅。咦，呢個八字好似自己喎，其實係咪咁咧？咁但係大家都可以咁樣去研究下啦。咁個個學嘅時候咧，都會係咁樣嘅，有一個好奇心，想知自己嘅人生嘅時候咧，都會去睇下一啲例子八字，咦，好似咁樣喎，係我係咪咁咧？咁樣睇下啲大運，咦，我係咪好似呢個人所講咁樣咧？咁就去研究下咁咯。咁首先咧，我覺得如果咧大家有好奇心，想自己研究下一啲八字命理，有啲想去探討下的話咧，
咁其實咧，我哋應該都要有一個程序，點樣開始學起嘅。咁首先咧，每個人都要知有五行啦，金木水火土啦。咁跟住咧，就要知自己其實屬於咩嘅五行先啦。跟住之後咧，我哋又要去睇下一啲相生相克啦。咁之後咧，就要再睇下一個我哋生於喺嗰個月份嘅力量啦。咁一個春夏秋冬嘅時間啦，究竟好多木嘅時候，咁係咪金就比較弱啊？即係類似呢啲咁嘅情況啦。咁呢啲就要去研究咗第二個模式，就係月份嘅理解啦。咁之後咧，我哋就要又學下睇下啲神煞啦，研究下啲神煞，以對應每一年我哋行嗰個神煞星嘅時候，係咪真係會發生某啲事情啦？咁各樣嘅模式，咁就由開頭咧就慢慢學到咁樣。咁之後咧，我哋又要學下一啲合局啊、刑沖破害啦，去理解呢啲程序啦。咁然後先去到個八字，大約知嗰個五行屬性先。咁之後咧，再慢慢去了解一啲生肖性格啦、日元特性啦，跟住種種嘅組合咧，然後去分析一個八字裏邊嘅性格主宰命運嘅因素啦，或者佢原本嘅特性喺邊一度咁樣嘅。咁好啦，例如我哋2026年我哋會行咩運呢？咁行咩運？咁咪睇下一啲嘅生肖嘅神煞喺下年有咩神煞星，咁你就知自己嗰年係好運啦，定唔好運啦，定有咩事發生啦。咁另外咧就係你哋本身日元嘅屬性啦。咁呢個都係來源於十神嘅狀態啦。好似金火就代表咗佢啲乜嘢咧？咁代表咗官星啦，或者情人啦、老公啦。咁即係話金嘅日元咧，代表下年咧好容易有情人啦，有伴侶嘅情況啦，或者有升職嘅可能啦。咁好似木咁，木下年係火，木生火就代表佢嘅才華啦，或者工作啦。咁可能下年咧比較做嘢比較多啲，忙碌啲啦。咁好多人都要去即係交俾佢好多嘅責任，想去做好佢啦。咁呢啲咁或者佢嘅一啲技術啊，或者才華啊，都會喺下一年咧都會有人欣賞到啊咁嘅情況啦。咁同埋咧，咁火又可以生土嘅喎，即係代表咧佢可以用佢嘅才華技術咧，咁佢可以揾到一啲財富嘅可能啦喺下年。咁水又代表咩咧？水克火為財，咁下年係火，咁即係屬水嘅人嘅財星。屬水嘅財星代表咗啲乜嘢咧？即係佢下年咧，因為有錢嘅感覺，所以咧喺佢嘅潛意識嘅狀態對模式上咧，都會好想去揾錢嘅感覺。咁一個人好想去揾錢嘅時候咧，佢嘅行動力一定會高嘅。所以咧，佢屬水嘅人咧，下年咧都會有好有揾錢嘅動力嘅狀態嘅。咁土，咁屬土嘅人，咁火係佢乜嘢咧？火就係佢嘅印星啦。咁印星咧就代表媽媽呢個角色啦，即係代表媽媽就好照顧自己個仔女嘅。咁所以形容為咧，都會有人照顧你，或者有啲貴人星嘅出現，係啦，即係有啲貴人啊輔助你去解決問題啊，或者你有啲創意啊，有人輔助你咁樣嘅狀況啦。咁跟住火，咁下年屬火嘅人又代表咗啲乜嘢咧？咁都係代表一啲兄弟啦、朋友啦咁樣嘅情況。咁即係話咧，下年咧你可能唔係平時都唔係好想去街啦，下年咧好多朋友咧都約你出嚟啊，見下面啊，
咁甚至乎可能性有困難啦，想問你借錢啊咁樣，呢啲情況都會有呢個可能性嘅。咁但係當然啦，我所講呢啲係大約喺2026年咧，其實喺日元裏邊嘅十神之中會衍生嘅現實狀況嘅基本可能性存在。咁但係視乎咁呢啲事情係衍生好定唔好咧，就要好因應個人咧，究竟下一年咧火係咪你要嘅嘢啦？咁如果係你要嘅嘢咧，當然所有嘢都係一個向好嘅方向去睇到係好嘅事情啦。咁如果唔係你用神，可能你見到件事好似好嘅，但係最尾嘅結果可能係唔好咁解。咁好啦，咁我頭先講嗰啲咧，其實一啲大部分嘅狀況。咁如果你哋都好想了解自己嘅模式咧，其實就可以私人嚟揾我阿紫去幫你分析一個全面啲嘅盤，去了解你哋嘅人生狀況。咁我哋下次再見啦。